感謝你哋收聽靈修 DT 4.0，一個每日同你一齊成長嘅頻道。唔好唔記得訂閱我哋嘅 Podcast 或者 YouTube Channel。你嘅支持係我哋製作呢個節目嘅最大動力。Hello， 各位早晨，歡迎大家嚟到靈修 DT 4.0，我係 Daisy。咁今日咧就由我同大家咧一齊靈修嘅。咁我哋今日嘅靈修經文咧就係馬可福音第15章1到15節。咁咧喺呢15節嘅經文裏面咧，就係講緊咧耶穌喺釘十字架之前嘅嗰個受審，同埋咧係點樣判死刑啊。咁耶穌喺被釘十字架之前咧，其實就係帶到去比拉多嘅面前咧，去要受審判嘅，因為你要即係有人要告你嘅時候，都要知道你犯啲咩罪先得㗎嚇。咁咧其實如果大家睇聖經嘅1到第5節咧，其實比拉多咧係問嚟問去都問唔到啲咩罪嘅喎嚇。咁咧佢就問佢啦，你係唔係猶太人嘅王啊？咁耶穌其實好有智慧地話咧，佢話你講嘅係，即係佢冇話係我講呢一樣嘢係你講嘅嚇。咁並且咧其實除咗比拉多之後咧，附近都有好多祭司長啊、長老啊、文士啊，所有公會嘅人咧，基本上其實佢哋係一個好大嘅群眾壓力咧，係令到比拉多咧係都係一個好難嘅狀態嘅裏面嘅。係啦，咁佢就話咯，喂，比拉多就話咯，喂，嗰啲祭司長啊、文士啊、長老啊，佢哋而家控告你咁多嘢，你會唔會去 defend 你自己咧？你會唔會為自己去反駁咧？但係耶穌咧係一句說話都冇回答嘅，即係佢係保持緘默嘅。咁咧呢度咧呢個篇幅咧，其實令到比拉多都覺得好奇怪，哇！呢個人你明知自己係冇罪過，甚至其實比拉多都知道佢冇罪嘅，點解你唔出聲咧？咁點解我哋會知道連比拉多都覺得佢係冇罪嘅咧？如果大家睇其他嘅福音書，特別喺馬太福音咧，大家可以打開嘅27章，其實咧中間當耶穌被判死刑之前咧，係出現咗一個小插曲嘅。咁就係咧比拉多嘅太太咧，佢就突然之間就出嚟啊，即係殺出個程咬金啊！佢就同阿比拉多講：喂，你唔好搞呢個人啊！呢個人係一個義人嚟㗎，你千祈唔好定佢嘅罪啊！點解咧？因為原來佢琴晚發咗個夢喎，喺夢裏面咧，佢知道呢一個係一個義人嚟嘅，你掂都唔可以掂佢嚇。咁咧縱使有呢一個所謂嘅先兆，甚至一個 heads up 咧，但係最後比拉多咧係冇理到佢太太嘅説話嘅。咁咧我哋繼續落去嗰個經文喎，咁咧就係話啦。第6節繼續落去咧，佢就每逢呢個節期咧，巡撫就會按照眾人嘅所求去釋放一個囚犯，即係話咧你可以交換 ，OK， 你可以交換一個囚犯去。如果你真係要定耶穌嘅罪嘅話，咁你要去交換啦。咁如果大家用我哋嘅想像力去諗下當日嘅情況，其實係一個十分之混亂、十分之嘈吵，因為好多人已經起哄緊啦，要嚟定耶穌嘅罪。我甚至咧，我係幻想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其實唔係太多人都知道發生緊咩事嘅，因為其實連比拉多都唔知要定佢係咩罪嘅時候，連耶穌自己又亦都冇去為自己辯駁。其實所有人都可能有啲人就喂，發生咩事啊？哎呀，要定耶穌罪啊！咁其他人係純粹湊個熱鬧嘅啫，所以你會見到整個嘅場景咧，你能夠聯想到係好混亂，甚至當佢哋有一個 option 就係話咩咧？每逢節期，我哋可以釋放一個囚犯，就可以同耶穌交換。咁比拉多佢喺個過程嘅裏面就亦都好多祭司長啦，佢哋話第10節嗰度寫咩？就係祭司長係因為妒忌，所以就將耶穌解了來，只是祭司長佢挑唆眾人，寧可釋放巴拉巴俾佢哋。咁你會見到哇，中間係好多挑撥離間啦，好多嘅祭司長啊、文士啊，佢哋係令到所有人起哄啊，而所有人咧都去到一個情緒就係咩咧？我要嚟定耶穌嘅罪，甚至咧我寧願釋放巴拉巴呢個嘅殺過人嘅殺人犯，我都要嚟定耶穌嘅罪，哪怕佢哋並不知道耶穌嘅罪係啲乜嘢。咁比拉多其實佢心裏邊都知道，哇，呢個係一個義人嚟嘅。咁但係點解比拉多最後會咁樣去決定，都係要定耶穌嘅罪咧？大家下邊就可以睇到第15節嘅經文啦。佢話咩咧？比拉多要叫眾人喜悅，就釋放巴拉巴給他們，就將耶穌鞭打了，並交給人釘十字架。係啦，點解最後比拉多會選擇咗要判一個唔識
即係冇罪嘅人有罪咧？就係因為佢要叫人喜悅啊！即係佢話見一個民眾，我係一個官嘅時候，我就希望大家 happy， 我希望大家都覺得我係做啱咗決定嘅，哪怕我可能暗地裏都覺得好似未必啱，但係我希望大家係中意我希望大家我做呢決定嘅時候咧，大家唔會噓我，所以佢係為咗取悅眾人而做咗一個十分之錯嘅決定，就係將耶穌一個冇罪嘅人去釘上十字架。咁我諗之後咧，我哋喺每日嘅靈修裏面都會慢慢去再 get closer to 耶穌佢釘十字架嘅嗰刻。但我覺得今日咧，其實都帶俾我哋一啲反思啊。當耶穌被釘十字架，你話哇好遙遠啫！如果我喺嗰個地方，我梗係會大聲嗌話唔好釘佢嗰個啦。我哋作為基督徒係咪？但係弟兄姊妹，我哋可唔可以諗深一層咧？其實咧呢度兩個有個好大嘅對比嘅。就係比拉多同埋佢嘅太太，雖然佢太太喺馬可福音咧係冇出現嘅，但係睇翻整個福音書嘅裏面咧，我哋要將佢擺埋落，即係將佢曾經呢一個嘅片段擺埋落去呢個篇幅嘅時候，喂，其實兩個人係對於耶穌做緊一個十分之唔同嘅選擇。比拉多嘅太太佢唔認識耶穌，係咪啊？佢係喺點樣知道佢係一個義人咧？從夢境嘅裏面，佢夢境裏面發現，喂，耶穌係一個義人嘅時候，佢就信啊。並且佢喺個咁混亂嘅狀態嘅裏面，佢走去同佢老公講：你千祈唔好做呢一樣嘢。佢喺佢嘅狀態，佢喺佢嘅崗位嘅裏面咧，佢係盡咗佢嘅力去幫助耶穌去脫離嗰個十字架嘅控訴。但係相反，比拉多佢有權有勢，佢喺佢嘅崗位嘅裏面，其實佢嘅權力可以做到好多嘢。佢絕對可以釋放一個無罪嘅耶穌，甚至佢喺佢太太嘅提醒底下，佢亦都可以做一個更加有智慧嘅決定，就係清楚地先知道我係唔係要按照所有嘅律法去定呢個人罪，我係咪要釋放一個殺過人嘅人去而去換取一個無罪嘅耶穌咧？其實喺佢嘅崗位，喺佢嘅權力底下，佢可以做到好多嘢。但係弟兄姊妹，我哋今日我哋係企緊喺邊一個位咧？雖然我哋可能會諗，我作為一個基督徒，我梗係會釋放耶穌啦，耶穌冇罪噶嘛，我哋作為基督徒，我哋梗係會咁啦。喂，弟兄姊妹，我哋今日係一個好好嘅時間去默想，就係我哋有冇曾經為咗使別人喜悅而我哋放棄咗耶穌咧？我哋有冇試過我為咗要討好某啲人，我放棄咗我嘅信仰咧？喺我中學時期嘅時候咧，都會嘅。中學時期就係哇，大家好，即係嗰個 sense of belonging 好強噶嘛，係咪啊？哇，你埋堆就埋堆，你埋堆入邊嘅人係咩人嘅時候咧，你自然就會將我哋生命裏邊某啲特質，有啲嘢去擺低，有啲嘢會拎起。咁我嗰陣時中學嘅時候就係哇，我群嗰啲人，我嘅朋友全部都唔係信耶穌嘅喎，咁我自然就會將我嘅信仰咧擺咗落個櫃桶裏面。我唔係唔信嘅，我都信耶穌嘅，但係喺個群體嘅裏面咧，我唔會講啊，因為你知道你講你嘅信仰係好奇怪嘅，你講你嘅信仰大家會唔知點樣嘅，但係相反你唔講你嘅信仰，就講翻呢個世界會講嘅嘢，你講翻呢個群體會講嘅嘢，講下追星啊，講下第二啲無厘啦更嘅嘢啊，大家就會好開心啦。咁嗰個時候就發覺，喂，原來我生命裏面都有啲 moment 係咁樣嘅喎，我從來都冇諗過要帶我啲同學翻教會嘅喎，我從來都冇諗過，我要將我嘅信仰 involve 喺我嘅生命，甚至 involve 喺我嘅友誼上邊啊。所以我嗰下就係話我為咗要我嘅朋友開心，或者有啲時候甚至會我想同我啲朋友去下街去 shopping 啊，但係我嗰時我要翻教會喎，有啲時候真係會㗎我會寧願我要去 shopping，我同啲朋友去睇戲，我會選擇放棄我嘅信仰，我會唔會選擇耶穌。弟兄姊妹，我哋今日喺我哋嘅職場上面，喺我哋嘅家庭嘅上邊，我哋有冇好勇敢地每一次去選擇耶穌呢？我哋每一次有冇嘗試為你嘅信仰去捍衛你嘅信仰呢？喺15節好短嘅經文嘅裏面，其實當我哋 apply 翻喺我哋現今嘅生活，弟兄姊妹，我哋生活喺每一刻嘅裏面，喺我哋唔同嘅身份崗位，我哋有冇啲時候係捨棄咗我哋嘅信仰呢？我哋有冇時候將我哋嘅信仰擺咗落個櫃桶嘅裏面？我哋唔係唔信，但係我哋淨係喺適當嘅時候先攞翻個信仰出嚟。所謂嘅適當嘅時候就係適當合嘅群體咯，就係我啲全部都係基督徒嘅時候，我哋就會將我哋嘅信仰攞翻出嚟啦。但當我哋進入一個冇基督徒嘅世界，其實我哋更加要將呢個信仰擺翻出嚟，
因為耶穌話神話我哋係光，我哋係鹽啊，我哋嘅燈係唔係放喺斗底下嘅，我哋係要放喺台面上邊嘅。所以弟兄姊妹好想鼓勵你啊，就係有一個時間讓我哋檢視我哋嘅信仰，檢視我哋嘅生命。所以天父啊，我多謝你，讚美你，多謝呢你俾我哋每一朝靈修，我哋每一次去分享，我哋每一次去讀經文嘅時候，主啊，你嘅靈咧都能夠進入我哋生命嘅裏面，並且咧俾我哋可以檢視我哋自己。所以神啊，即係當我哋再去默想神啊，你喺十架上面為我哋死，你受逼迫，你受審判，你受鞭打嘅過程嘅裏面，主啊，讓我哋回想，我哋今日係以我哋企喺邊一個崗位嘅裏面嚟到再睇呢一樣嘢。神啊，我哋或許好似比拉多嘅太太，佢未必係信，所謂叫信耶穌，所以佢未必認識你啊。但係主，當佢知道有啲嘢去感動佢嘅時候，佢就回應啊。所以主啊，幫助我哋，或喺我哋今日喺我哋信仰嘅裏面，我哋信咗好一啲可能好長嘅時間，但係主啊，幫我哋去 refresh 我哋嘅信仰，讓我哋嘅信仰不停留在為了討好別人而放棄耶穌。賴神啊，讓我哋進入一個主啊，我哋為咗你，我哋就將呢個信仰帶到黑暗嘅地方嘅裏面，帶到我哋職場嘅裏面，甚至帶到好多好難嘅 conversation 嘅裏面。就因為我哋相信神啊，嗰個真理係釋放我哋得自由嘅真理，係。所以主啊，多謝你，讚美你，主啊，俾我哋有勇氣，俾我哋有勇氣咧選擇你，選擇信仰，選擇真理。所以主，多謝你，讚美你，祝福我哋今日嘅工作，祝福我哋今日嘅一整日都有你嘅保守帶領。我哋上嘅禱告交託，奉主名求，阿門。好，弟兄姊妹，多謝大家嘅收聽，祝福大家今日有一個好美好嘅一日，拜拜。